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ra， 又同大家傾下啲大提琴嘅技術啦。大家有冇諗過你哋嘅手夠唔夠長拉大提琴啊？我成日都聽人講，我隻手唔夠長拉大提琴喎，究竟係咪真係唔夠長咧？同大家研究下。我哋手夠唔夠大去拉個琴，或者係手夠唔夠長去拉隻琴，其實真係要思考下嘅。手夠唔夠大咧，我哋可以下一集揾次傾下。咁其實除咗手嗰個大細之外咧，我哋個arm length 都好重要嘅。咁如果你個 arm length 已經夠個老師幫你度過都可以嘅話，然之後你返屋企練琴咧都係覺得我隻手唔夠長喎，咁可能就係其他原因令你覺得個手唔夠長啦。咁通常我哋拉個長弓去到弓尖嘅時候咧，好似我咁，其實咁就叫夠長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候我發現啲學生咧，其實夠長拉到嚟依度嘅喎，但係佢拉起琴上嚟咧。拉個長弓都係覺得隻手唔夠長，咁我就想同大家研究呢一樣嘢啦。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咧，真正嘅問題咧係喺佢個用弓咧，用到上半弓呢一節之後咧，個問題出現噶嘛。咁發生咩事咧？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初學嘅同學好多時中意用手腕嘅介入嘅，咁佢哋就係好努力去拉琴啦。咁拉，等我扮下佢哋先啊。拉到呢度之後咧。係啦，就好主動用力啦，係啦，咁樣拉啦。咁有啲同學就個膊頭都未拉就膊頭伸出嚟啦。咁加埋個手腕咧，嚟到呢度就完啦，隻手係咪？你睇下，我就而家就真係手唔夠長。咁我唔知道你係咪咁，你可以返屋企咧揾個手機錄一錄自己啦，咁而家好方便。咁睇下自己拉長弓之後嚟到依度究竟點？咁講一講個手腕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呢個手腕咧喺一個長弓裏邊咧，個角色其實係一個被動嘅角色嘅。你有冇思考過咩係主動，咩係被動啊？如果我用呢一啲地方去推啊、去拉嗰陣時，呢啲叫主動啦。咁被動咧就係為咗調節而出現嘅動作喎。例如咧，嗱，假如我拉支長弓咧，要拉到嚟呢度嘅時候，究竟個手腕做緊咩咧？假如呢度一張台啦，當一條橫線，你喺屋企練讀書或者係返工 office 都可以試。咁你橫向動作做，你睇住我個手腕啊，一路行一路行，一路行一路行，一路行。其實個手腕係喐緊嘅。係啦，咁佢為咗咧，令到呢支弓咧行一條直線嘅時候咧，個手腕其實都係被移動啦。因為我哋拉下半弓嘅時候咧，我哋係用膊頭行啦，用上臂去喐嘅。咁用到前臂咧，就係到上半弓嘅時候咧，就前臂喐啦。咁一路拉，咁就轉咯喎，轉前臂喐啊嘛。咁前臂翻嚟啦，去到中弓咧，就上邊呢節喐咯喎。咁關唔關個手腕事咧？其實全部都關手腕事，不過個手腕咧就係被動咁做緊調節，就係令咧整件事咧非常之順啦，係咪？呢個直線嚟噶嘛。咁但係如果啲同學咧心急啦嚇，咁會發生咩事？我見佢哋咧就拉到咁上下咧，係啦，呢一段就變成咁。咁如果你用手腕，你都知啦，個手腕能夠調節嘅幅度咧有限嘅，咁所以佢呢一節如果用手腕去拉咧，就變成個幅度有一橛就冇咗咯，咁變咗上邊呢一段咧就覺得非常之難拉。呢個你要忍一忍嘅，因為點解你要好主動去用手腕？呢個先係個關鍵。即係用手腕咧，有啲人用，有啲人唔用嘅。咁但係咧，初學學生好多時候都會用嘅。個主要原因可能係太過肉緊啦。係啦，各位同學，如果你好認真想拉好琴咧，你係認真要諗下成個動作裏邊究竟你個關節係點樣運用，而唔係我好努力去拉咁就會拉得好。所以好努力去拉得好咧，呢個係嘅，但係比較廣闊啲。係啦，你要真係好技術性去思考，好理性去諗，究竟成個動作裏邊呢一個部分係點樣喐，咁先至會幫到你去進步。如果唔係，你會做多咗，通常喺個技術度都會出現問題㗎。咁你哋翻去試下啦。咁有咩問題咧？留言話我聽啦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 Cello Factory。下次見啦！